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同类疗法系一种已经有250多年历史嘅医疗方法，属于全球第二大嘅医疗体系。有超过5亿人口采用，而家注册的同类疗法医生已经得到75个国家的政府认可行医资格。其实同类疗法一直都获得众多的知名人士拥护，美国150年来的11任总统，另外英国皇室数代成员自1830年开始一直有同类疗法医生照顾。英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在生查理斯王子的时候出现难产，全靠一剂同类疗剂星麻200C，王子才能够顺利地出世，否则就要剖腹产子了。同类疗法在世界各种医疗中属于最安全的医疗方法，非常之适合孕妇和婴儿使用。印度国父甘地称赞同类疗法是他认识的各种医疗之中疗效最高和最广泛的医疗方法。袁大明医生钻研和使用同类疗法接近30年，现在破天荒地在网络世界和大家分享他的经验和心得，解开成功运用同类疗法的秘诀，详尽地介绍各种同类疗剂、疗剂的特性和应用范围，帮助大家自己找到适合自己的灵丹妙药。当然如果各位听众的问题是比较复杂，发觉自己处理不到，需要袁医生的帮助，亦都可以直接预约袁医生会诊的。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的电话是25773798。现在就来听一听医生要为大家介绍哪只疗剂啦。好啦，今次呢又同大家介绍一个灵丹妙药嘅同类疗剂。疗剂嘅名叫做 Mezereum,M-E-Z-E-R-E-U-M,Mezereum,M-E-Z-E-R-E-U-M。中文我哋翻译叫做瑞香，咁英文名叫 Spurge Olive,S-P-U-R-G-E-O-L-I-V-E,Spurge Olive, 瑞香 ,Mezereum。好啦， Mezereum 可以咁讲呢，係一个喺同类疗法里面呢係醫皮肤一个好主要嘅疗剂嚟嘅。咁边种嘅皮肤问题啦，譬如牛皮癣啦、湿疹啦、或者带状疱疹啊，即係呢类嘅皮肤嘅问题嘅。咁除咗皮肤的问题之外呢，它亦都可以帮助一些痛症啊，尤其是神经线那种痛，神经痛。通常呢是因为你有皮肤的症状，表面症状，你那种不正当的医疗方法呢是压了它下来，即是我叫做抑制了它啦，那就引发了的后遗症的神经痛啦。那这种神经痛呢，那 Mezereum 呢是一个很有效的疗剂来的。好啦，那当然啦，皮肤的症状很多很多啦。咁 Mezereum 呢呢个阵营呢，如果大家见过嗰种呢种嘅阵营呢，就唔会忘记㗎啦。通常呢 Mezereum 嘅皮肤嘅阵营啦，个重心嘅关键呢，就佢係一种疮架疮架，即係你个皮肤呢就一塊塊乾嘅成塊就起晒焦嘅。咁一种咁样嘅皮肤嘅阵营呢係 Mezereum 嘅阵营嚟㗎。一种疮架，一种硬的焦啊、甩皮啊，咁样厚厚啊，咁而下面咧系渗啲脓水啊，或者血清啊、黄黄啊咁样。咁当然啦，表面嘅症状系痕都好犀利啦。咁同埋呢种痕咧系会游走性嘅痕啦，即系你一路拗佢咧，佢就会走位嘅。咁同埋咧系呢一种咁样嘅皮肤嗰个症状咧，就无论佢系吓。疱疹又好啦，
嗰、那個濕疹牛皮癬又好啦，因為好多種形狀嘅嚇，泡疹有陣時咧一種水泡狀嘅，係未必會變成一種結焦啊咁樣。Mesarian 咧係好明顯咧，佢一種變做一種結焦啊，叫做瘡痂咧嚇，即係變成一種咁嘅呢種咁樣嘅獨特性嘅 Mesarian 嘅症型嘅。咁通常咧，我哋會見到嗰個皮膚嗰個問題嗰個過程咧就會咁嘅。早期就好痕啦，咁痕嗰时候你就搏命搲啦，搏命拗佢啦，咁拗到佢损晒啦，拗到佢损晒啦，跟住咧就感觉上咧好似好兴啦，好似火烧咁样，跟住咧慢慢地咧佢就变干，变咗一个变咗焦，咁咧就成个过程就会系咁噶啦，咁可能咧就嗰就冇咁兴啦，跟住咧就停止咗啦，咁所以无论佢系因为大状疱疹或者我叫山蛇啦，好啦，咁通常个症型都系咁嘅，通常好痕，痕到好犀利，好似蚁拗咁样，拗嚟拗去咧，佢就一路走一路走嘅，咁咧就初初就发热啦，跟住慢慢地咧就有啲渗嘅液体咧喺下边渗出嚟嘅，咁亦都有时候咧有啲一种即系初早期啦，可能系即系耳仔后边啦，或者鼻哥啦。或者是嗰、那個手踭啦、腳踭啦、嗰、那個拗又痕，咁就導致呢啲咁樣嘅症狀。但最後咧，通常咧佢一種瘡痂，一種咁樣嘅結咗焦啊，嗰啲皮啊厚咗啊，浮起咗啊，咁下邊咧就亦都有啲液體咁浸住嘅。好啦，如果喺牛皮癬嗰呢種咁樣嘅嗰個 Mesarian 嘅牛皮癬咧，通常會出現喺個部位啦，係會一啲血液循環比較差啲嘅啦，譬如耳仔部位啦、手腕啦，或者嗰個手背嚇、手背呢方面咧，你睇到呢啲咁嘅牛皮癬嗰個症狀出現嘅。咁亦都有時候咧，就嗰、那個出現嗰個潰爛啦。潰瘍啦，咁喺潰瘍嘅症狀裏面咧，你一定會睇到一啲咁樣嘅濃水啊、滲液啊、黃黃白白啊，嗰啲焦嚇嗰個皮嗰啲結焦咧，通常咧係黃黃白白嘅。好啦，咁亦都會出現嘅部位可能會係頭部啦。咁頭部咧，你見到咧就係、是、亦都係咁樣啦。有啲 crust 我叫做 crust 或者 scab 啊，英文叫 scab。咁喺頭皮嗰度咧就生咗嘅，咁咧你睇黃黃啦、白白啦，咁亦都有少少即係有啲異味嘅濃液啦咁樣，咁當然咧會可能會令到你嘅頭髮咧係剝落啦，患處嘅頭髮剝落咧，或者令到你嘅頭髮咧係黐埋一齊嘅，咁亦都喺面部啊或者喺個下巴啊呢度地方出現嘅，咁。喺眼部嘅症狀啦，通常咧係我哋眼部有症狀，有啲皮膚問題，我哋用一種不當嘅方法咧，就去打壓佢，去抑制佢，幫佢撳咗佢啦，所謂咧，跟住咧佢出現啲其他嘅症狀啦，譬如嗰、那個有乾裂啦，或者咧係一種眼神經痛啊，呢種咁樣嘅痛，刺痛啊，咁令到你要不斷咁捽個眼嘅，喺耳仔都係咁樣嘅。好多時候咧，就因為你有呢個表面嘅皮膚嘅症狀咧，我成日話咧，皮膚嘅症狀咧係一種最表面嘅，可能身體一種排毒嘅症狀咧。如果你有一種藥膏去打壓佢咧，好可能咧就將嗰個病位咧由表面咧係深化咗嘅。咁如果係發生喺嗰個耳仔嗰度啦，咁可能咧導致耳鳴啊、耳聾啊，即係耳朵失聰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大家要好小心嚇。我遇到呢啲咁嘅皮膚嘅症狀咧，我哋要好小心去處理佢嘅。咁好多時候我哋出現嗰啲你所講嘅有時神經系統啦，出現好嚴重嘅頭痛啦，或者神經痛啦，通常有一種好熱嗰種感覺啦，又唔想鬥佢啦。咁通常咧，亦都係有一種見到一種皮膚咧，有一種結焦呢、這個咁樣嘅呢、這個一種特徵嚟嚇。好啦 ，Mesarian 咧做嗰时候咧个症状咧可以嚟得好急好快吓啊，好突然之间嚟嘅。咁同埋咧，亦都我见过有啲情况咧，嗰种症状咧系出现一种水肿啊，突然之间成个面啊、嘴唇啊、条脷啊，突然之间肿起嚟嘅啊。咁又见到一啲水脂性嘅、水泡性嘅皮肤嗰啲疹啦，咁跟住咧就甩皮。
呢種咁嘅症狀咧係嚟得好突然，嚟得好快嘅。啊，呢種咁樣嘅皮膚嘅症狀咧，亦都係 mesarium 嚟嘅。好啦，咁患者下即病人咧，咁其實佢個心態咧，遇到呢個情況咧，通常佢都有啲可能有啲即係獨特啲嘅特異性嘅精神嘅症狀嘅。咁通常咧，我哋會見到啦，佢哋呢啲人咧，可能咧就係特別即係為咗好少少嘢咧就好敏啦，就攞唔定主意啦，係咪？對好多嘢都係唔中意不滿啦，對任何嘢都冇乜興趣嚇。咁亦都係對錢銀咧特別緊張啦，亦都有一種症狀咧，係一種喺個腹部咧，喺胃部咧，一種不安種嗰種感覺啦，一種衝動咧，係想逃跑，唔知逃邊度都好啦。咁就算佢有時咧，敏感嘅時候咧，你問佢嘢咧，都係即係總之係與唔係，即係總冇乜唔係好想同你傾偈嘅。所以瞓低喺度就唔想同人讲嘢。咁当然啦，如果你个症状系咁不适啊，咁痛啊，尤其是一种疱疹嗰阵时候咧，都可以理解到咧吓，嗰个患者病者咧会一种呢种咁样嘅精神嘅症状出现嘅。咁仲有一种咧就有阵时候咧，佢哋睇到咧，佢哋嗰个思路咧就会突然之间系差咗嘅。一種空白嘅頭腦啊，咁樣咁可能都係因為咧，我哋嘅皮膚有嘅症狀咧，係用一種不正當嘅手法打壓咗之後咧，咁出現呢種咁樣嘅精神上嗰個嗰啲咁樣嘅症狀嘅。咁所以咧，我哋處理喺同類療法咧，我哋好強調咧，皮膚嘅問題咧係千祈咧就唔好用一種外邊搽藥膏啊嚟到打壓嘅手法。如果你壓咗落去之後咧，就算皮膚嗰個表面嘅症狀咧，係俾你打壓咗嚇啊！但係咧，你可能引發出嚟咧，係入邊嘅更加嚴重嘅神經痛啊、耳仔失聰啊、甚至乎咧係精神上嘅症狀會出現噶啦。好啦 ，mesarium 咧就係一個好好用嘅療劑，我自己臨床上咧都好多時候都用得到嘅。咁特別正如我頭先所講啦，佢個症型咧係好獨特嘅。你如果你大家見過一次咧，你一定唔會唔記得噶啦。好，咁 mesarium 介紹咁多先。袁醫生頭先介紹咗嘅同類療劑，覺得啱唔啱你自己用呢？系唔系就系你嘅灵丹妙药啊？需要嘅话，有关同类疗法疗剂可以喺铜锣湾渣甸街富盛商业大厦二楼大康自然健康中心同埋六创意健康店买得到。查询电话系25773798或者2882448，大家亦都可以喺网上订购，网址系 online.healthshop.com.hk online.healthshop.com.hk 嘅。好啦，今次节目嚟到呢度，下次再见，拜拜。